近日，53歲嘅馬浚偉突然宣布低調成婚，呢個消息就好似一顆重磅炸彈，瞬間喺全港娛樂圈炸開咗鑊。呢位曾經喺 TVB 屏幕上面留下好多經典形象，經歷過抗癌重生，又喺事業上面不齋轉型突破嘅不老男神，呢次婚姻大事自然吸引咗好多媒體同粉絲嘅目光。馬浚偉呢位由歌手轉型做演員，又喺演藝事業最興旺嗰陣遭遇健康危機，憑住堅強毅力抗癌成功，跟住喺商業、教育等多個領域全面開花嘅傳奇人物，佢嘅每一步都好受關注。而呢次同佢手拖手步入婚姻殿堂嘅，竟然係失聯22年嘅初戀女友。呢個戲劇性嘅情節就好似港劇劇情照入現實，令到呢場婚禮充滿咗神秘色彩。同時，有關佢將4億身家全部信託送俾愛妻嘅消息不脛而走，更加引發咗外界對呢場婚姻背後好多秘辛嘅猜測同熱議。究竟係一場純粹嘅愛情佳話，定係隱藏住唔為人知嘅利益糾紛？等我哋一齊揭開呢場世紀婚禮背後嘅神秘面紗。據有內情嘅人透露，馬浚偉同新娘嘅緣分要追溯到好多年前。嗰時，年輕嘅馬浚偉喺娛樂圈剛剛冒起，而新娘就係佢青澀歲月裏面嘅初戀情人。兩個人都度過咗一段甜蜜美好嘅時光，然而因為好多原因，佢哋喺22年前就好無奈咁失聯，從此各走各路。當年佢哋感情好好，馬浚偉對女方呵護備至，兩個人幾乎到咗談婚論嫁嘅地步。一位同馬浚偉相識好多年嘅老友回憶到，但後嚟唔知發生咗咩事，突然就冇咗聯絡，大家都覺得好可惜。喺呢22年失聯嘅時間裏面，馬浚偉經歷咗事業嘅起起落落同健康嘅危機。佢由歌手身份出道，憑住一首首經典歌曲喺樂壇嶄露頭角，跟住轉型做演員，喺 TVB 好多劇集裏面塑造咗好多深入民心嘅角色，好似《鹿鼎記》裏面風流倜儻嘅康熙皇帝，《洛神》裏面才華橫溢嘅曹植等等，成為咗好多觀眾心目中嘅偶像。然而，就喺事業最興旺嘅嗰陣，佢竟然被查出患有癌症，呢個無疑係佢人生裏面一次重大嘅打擊。但佢冇被打倒，反而憑住堅強嘅毅力積極抗癌，最終成功戰勝病魔，重新返到大眾嘅視野裏面。而喺呢漫長嘅22年裏面，新娘嘅生活軌跡就好少人知。有消息話，佢喺呢段時間裏面都經歷過幾段感情，但都冇修成正果。直到一次偶然嘅機會，兩個人再次重逢，愛火瞬間又燃起。佢哋喺一次朋友聚會上面重逢嘅，嗰時馬浚偉一眼就認出咗佢，兩個人都好激動，講咗好多以前嘅事。一位參加過嗰次聚會嘅內部人士透露，鬆嗰次之後，佢哋就好常聯絡，感情迅速升溫，好快就決定結婚啦。然而，對於呢段失聯22年之後重燃嘅愛火，外界都有唔同嘅聲音。有人覺得呢係命運嘅安排，係真愛經得起時間嘅考驗，但都有人質疑22年嘅時間足以改變好多嘢。兩個人依家重逢，究竟真嘅只係因為愛情，定係背後隱藏住其他唔為人知嘅原因？我覺得嘢冇咁簡單。22年冇聯絡，突然就結婚，仲將4億身家都信託俾佢，呢度肯定有啲古怪。一位網友喺社交媒體上面留言道，說唔定女方就係睇中咗馬浚偉嘅展同名氣，想借機上位。跟住馬浚偉將4億身家全部信託送俾愛妻嘅消息傳出之後，呢場婚禮再次成為咗輿論嘅焦點。4億呢個驚人嘅數字令到好多人都好側目，亦都引發咗外界對馬浚偉呢個舉動背後動機嘅好多猜測。從愛情嘅角度睇，呢無疑係一份好珍貴嘅禮物，係馬浚偉對新娘深深愛意嘅體現。佢願意將自己辛苦打拼好多年嘅財富毫無保留咁交俾對方，足以見到佢對呢段感情嘅重視程度。馬浚偉一直都係一個重感情嘅人，佢咁做肯定係出於對新娘嘅愛同信任。一位同馬浚偉合作過嘅導演表示，佢希望俾新娘一個安穩嘅未來，令到佢冇後顧之憂。
然而喺商業利益至上嘅娛樂圈裏面，都有人對馬浚偉呢個舉動提出質疑。佢哋覺得呢背後可能隱藏住複雜嘅利益佈局。面對呢啲質疑同猜測，馬浚偉終於喺婚禮前夕通過官方渠道發咗一份聲明。聲明裏面，佢表示將4億身家信託俾新娘係出於對佢嘅信任同愛，希望俾佢一個安穩嘅未來。同時，佢都強調呢個係自己嘅個人決定，同任何商業利益都冇關。雖然馬浚偉做出咗回應，但外界嘅質疑聲都未完全平息。呢場關於4億信託嘅爭議，都成為咗呢場婚禮嘅一個大懸念，令到大家對婚禮現場嘅情況更加期待。終於到咗馬浚偉婚禮嘅呢一日，婚禮選址喺香港半山嘅一間豪華酒店，呢度環境優美，私密性好高，係好多明星舉辦婚禮嘅首選之地。嗰日，酒店門口被媒體同粉絲圍到水泄不通，大家都想一睹呢場世紀婚禮嘅真容，睇下呢位不老男神嘅婚禮究竟會有幾奢華。上午10點左右，一部部豪華轎車慢慢駛入酒店門口。首先落車嘅係馬浚偉嘅伴郎團，佢哋個個都西裝骨骨，精神奕奕。其中唔少都係娛樂圈嘅知名人士，好似鐘嘉欣、振豪等等。佢哋面帶微笑，向媒體同粉絲揮手示意，跟住迅速入到酒店。跟住新娘嘅花車慢慢駛嚟，呢部係一部定製嘅加長版勞斯萊斯。車身裝飾住精美嘅鮮花同絲帶，顯得好浪漫。車門打開，新娘身着一襲潔白嘅婚紗，慢慢走出嚟。佢頭戴璀璨嘅皇冠，手捧住鮮花，面上洋溢住幸福嘅笑容，就好似童話裏面嘅公主。馬浚偉就早已喺酒店門口等候。佢身着一套黑色嘅定製西裝，顯得好帥氣瀟灑。見到新娘落車，佢立刻迎上前去。輕輕咁牽起新娘嘅手，兩個人相視一笑，眼神裏面充滿住愛意。喺眾人嘅簇擁之下，馬浚偉同新娘慢慢走入酒店。酒店入面佈置得好靚好靚，大廳裏面擺住巨大嘅水晶吊燈，散發住柔和嘅光芒。牆壁上面裝飾住精美嘅壁畫，地上鋪住紅色嘅地毯，兩側擺住整齊嘅花束，營造出一種浪漫而溫馨嘅氛圍。婚禮儀式喺酒店嘅宴會廳舉行，宴會廳裏面座無虛席，除咗雙方嘅親友之外，都有好多娛樂圈嘅明星同名流，大家都盛裝出席，共同見證呢對新人嘅幸福時刻。儀式開始，牧師走上台，開始宣讀婚禮誓詞。馬浚偉同新娘手牽住手，認真咁聆聽住牧師嘅講話。當牧師問到你係唔係願意娶嫁對方做妻夫，無論貧窮定係富有，健康定係疾病，都唔離唔棄嗰陣，兩個人都堅定咁回答我願意。嗰一刻，全場響起咗熱烈嘅掌聲，好多人都被佢哋嘅愛情所感動。然而，就喺婚禮儀式進行到高潮部分嗰陣，突然發生咗一個小插曲。一位神秘女子突然闖入宴會廳。佢身穿一身黑色嘅衣服，面上戴住墨鏡，神情激動咁衝向馬浚偉同新娘。馬浚偉同新娘都被呢個突如其來嘅情況嚇咗一跳，但佢哋好快就鎮定下嚟。馬浚偉緊緊握住新娘嘅手，示意佢唔好驚，跟住冷冷咁望住神秘女子，問道：你係邊個？點解要喺呢度搞嘢？神秘女子摘下墨鏡，露出咗一張熟悉嘅面孔。原來佢係馬浚偉好多年前嘅一個追求者，一直都對馬浚偉念念不忘。當佢得知馬浚偉要結婚嘅消息之後，心生嫉妒，就想出咗呢個辦法嚟破壞婚禮。我暗戀你好多年啦，你點解唔可以同我喺一齊？神秘女子哭住講道：佢根本就唔愛你，佢只係為咗你嘅錢同名氣。面對神秘女子嘅無理取鬧，馬浚偉顯得好冷靜。佢耐心咁解釋道：我同新娘係真心相愛嘅，我哋經歷咗22年嘅分離，更加珍惜彼此嘅感情。你嘅行為係唔道德嘅，亦都係違法嘅，
我希望你可以立刻離開呢度，唔好再打擾我哋嘅婚禮。就喺呢個時候，酒店嘅保安人員趕到咗現場，將神秘女子帶出咗宴會廳。婚禮儀式得以繼續進行，但現場嘅氣氛已經受到咗一定嘅影響。雖然遇到咗呢樣嘅小插曲，但馬俊偉同新娘都冇受到影響，佢哋依然深情咁望住對方，完成咗婚禮儀式。喺交換戒指嘅環節，馬俊偉輕輕咁將戒指戴喺新娘嘅手指上面，跟住深情咁吻咗一下新娘嘅手背，講道：親愛嘅，我會愛你一世。新娘感動到熱淚盈眶，佢緊緊咁抱住馬俊偉，講道：我都愛你，永遠永遠。呢場充滿懸念同爭議嘅世紀婚禮雖然已經落幕，但佢所引發嘅熱議同猜測都仍然繼續。馬俊偉同初戀女友失聯22年之後重燃愛火，仲將4億身家信託俾對方。呢一系列舉動無論係出於真愛定係其他原因，都成為咗大家茶餘飯後嘅談資。喺呢個充滿誘惑同變數嘅娛樂圈裏面，真愛顯得好珍貴。馬俊偉同新娘能夠衝破時間同空間嘅阻隔，重新走到一齊，呢本身就係一種奇蹟。雖然佢哋嘅婚禮現場遭遇咗小插曲，外界都對佢哋嘅愛情同事業存在住好多猜測，但佢哋依然堅定咁選擇咗彼此，手拖手走入咗婚姻嘅殿堂。或者愛情就係咁，唔關財富同地位嘅事，只關乎兩顆心嘅相互吸引同彼此陪伴。馬俊偉同新娘嘅故事，令我哋見到真愛嘅力量同美好。無論未來佢哋會面對好多困難同挑戰，相信佢哋都能夠手拖手共度，創造出屬於自己嘅幸福生活。